Hello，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我係 Henny， 相信好多香港以及華僑嘅朋友仔都有嚟我哋中山三鄉度假同埋養老嘅計劃。咁我自己咧都係非常之中意三鄉呢個地方啦。20年前從廣西嘅鄉下嚟到呢邊定居，一下子就20年過去，時間過得好快嚇。所以呢度有咩好玩，有咩好食，邊度住最舒服，你問我就知㗎啦。呢度咧就係我嘅第二個故鄉。呢度有山有水啦，有溫泉度假區啦。有中國第一個高爾夫球場啦，有非常多嘅美食，比如話咧三鄉瀨粉啦、茶果啦、豬肚雞啦、銳鴿啦，仲有好多地道嘅山水農莊啊！而且佢哋好多做餐飲嘅地方咧，都係24小時營業嘅喎。無論你幾時嚟到我哋呢個地方，都有好嘢食㗎。總之嚟到我哋三鄉定居、度假養老、飲飲食食係絕對唔會錯嘅。今日話歸正傳啦，我今日咧要帶大家嚟睇我身後呢個總價150幾萬嘅細別墅，冇錯係 total 150幾萬，全新精裝冇入住過嘅，非常適合度假同埋養老。呢個小區咧係叫做亞居樂花園啦，亦都係三鄉比較早嘅一個別墅區，亦都係規模最大一個別墅區嚟嘅。咁戶型咧總共有3個，第一個咧就係1/4，亦即係田字型別墅，就係我身後呢一種。仲有一個咧係叫做雙拼別墅，亦即係孖仔別墅。仲有一個咧係獨棟別墅嘅。咁我哋喺入嚟睇呢個別墅之前咧，先帶大家去了解下呢個別墅區嗰個周邊嘅一個配套情況啦，好冇？去邊啊？我而家咧就係身處一個三鄉嘅文化廣場。平時呢度晚黑咧好熱鬧㗎，因為個場地夠大啦，有好多人喺度唱歌跳舞啦，搞活動啦。而且平時三鄉重大節日嘅活動都喺呢度舉行，比如話春節嘅一個猜燈謎啦，中秋節嘅猜燈謎啦，春節嘅一個晚會啦，都喺度舉行嘅。咁咧就文化廣場對面呢度咧係大潤發購物廣場喎。嗱，呢度咧可以睇戲啦、購物啦、食飯啦。嗱，呢個今日影城係睇戲嘅。咁大潤發呢個購物廣場，1樓2樓咧係一個超市，3樓4樓咧係可以食飯嘅地方。總之咧就係購物、食飯、睇戲係一條龍噶啦。咁我哋文化廣場嘅對面呢一棟紅色嘅樓咧，就係我哋嘅三鄉鎮政府啦。鎮政府對面呢度咧就係亞居樂嘅車站。呢度咧係一個三鄉嘅金融中心。所以話我哋三鄉最中心嘅配套全部都喺晒呢一度啊。嗱，呢度咧就係亞居樂車站啦。亞居樂車站咧係有直通巴去到香港、澳門啦，同埋深圳啦、廣州呢啲地方，仲有公共巴士931、999咁樣去到珠海嘅。咁車站對面咧，哇，咁就好多嘢食噶啦。嗱，睇下呢度有三鄉嘅瀨粉啦、魚婆雞瀨啦。過去仲有好多嘢食㗎，成日條街都係食嘢。咁咧就係車站嘅對面咧，而家對面呢個地方咧就係我哋嘅別墅區啦。就係斜對面咧，所以我哋而家睇嘅別墅咧，呢個生活同埋交通咧係非常之方便嘅。我哋而家嚟到小區門口啦，係啦，亞居樂花園呢個小區咧屬於比較早期嘅小區啦。所以佢周邊嗰啲街鋪咧都係開得好滿嘅。有茶餐廳啦，有賣家私啦，賣生活用品啦，同埋士多店啦。所以話咧呢度一出門口咧就有好多嘢買㗎，有好多嘢食㗎。我哋咧可以將自己嘅車咧係停喺呢個別墅嘅門口。呢度停幾多台車都唔使收錢嘅。咁咧入嚟呢度咧仲可以停一台車，所以你唔使擔心話呢個停車嘅問題啦。呢套別墅咧就係一個花園比較細啦，因為佢係將側花園咧係打咗。呢度本身係側花園嗰個位置，而家係打咗出嚟做咗一個長者房啊。你入嚟睇下先。花園雖然唔係好大啦，但係種下啲花草都 OK 嘅。養翻啲寵物。呢個就係側花園改造嘅一個長者房啦。而家係擺咗一個1.5米嘅床，仲有比較大嘅空間啦，可以做衣櫃啊、床頭櫃之類嘅。咁呢個廳咧，而家改造咗之後咧，佢個空間都係非常之大嘅。非常之方正嘅一個餐客廳。客廳呢度咧仲可以行翻出嚟我哋呢個花園呢個位置喎。
梳化呢度呢度咧就係電視啦擺一個電視櫃喺度啦。呢個餐廳係一個6人台嘅圓台個飯廳。呢度有一個公廁。廚房都唔算好細啦，然之後廚房呢度都會有窗嘅，有翻個細細地嘅窗喺度透氣。全新裝修冇住過嘅，呢個入淨嘅面積咧，雖然只有107個平方左右啦，但係其實佢可以使用嘅咧，去到都成200方噶。後邊呢度呢個位置咧，仲有一個儲物櫃呢度仲有一個放雜物嗰個地方。整個廳唔細話，顯得空間都好大。咁咧，我哋而家上到2樓睇下上面嘅房間先。佢呢啲樓梯咧係鋪晒啲瓷磚嘅，唔係木板嚟嘅。佢係將原始嗰啲裝修全部剝咗佢之後咧，重新做，全部都係新嘅。呢個2樓啦，上嚟咧就有一個客房啦，擺咗一個應該有1.5米嘅床啦。再過嚟呢間客房就大咯。呢間客房擺一個1.8米嘅床，就有好大嘅空間。呢度咧可以擺衣櫃啦，呢度咧可以再做一個床頭櫃或者沙粒櫃都可以嘅。呢個其實洗手間咧就比較簡單啲咯。洗手盆啦、窗啦，呢間房都幾大。咁咧我哋而家上到嚟3樓，亦即係我哋嘅主人房一個樓層啦。佢呢啲公共空間全部鋪咗瓷磚嘅，所以打掃衞生係比較方便啲。呢個3樓一個主人房啦。主人房放咗一個1.5米嘅床啦。呢個位置可以擺衣櫃，呢度可以做一排衣櫃嘅。佢係一個套房嚟嘅。洗手間都有做咗，比較簡單。床係有，但係衣櫃係未有做嘅，可以後期自己定做翻個衣櫃。咁出嚟呢度咧就係一個露台啦。細細嘅露台，你可以搭埋嗰啲玻璃出嚟啦，搭埋玻璃出嚟。平時咧就喺呢度飲下茶啦，曬下衫咁樣啦。介紹到呢度咧，係時候總結一下我哋呢條影片啦。雅居樂花園咧係位於三鄉最中心嘅位置，一出門口咧就有直通車翻到港珠澳啦，有繁華嘅一個食肆啦，有超市，所以佢一個交通同埋生活係非常之方便嘅。如果你係打算嚟到三鄉度假同埋養老，選擇呢一種類型嘅產品係絕對唔會錯。150幾萬呢個價碼可以別墅，可以洋房咧。歡迎訂閱中山11年房產經紀 Henny 嘅頻道，下期會有更多好嘢帶俾大家。拜拜。